其实咧喺嗰个2月10号度啦，咁嗰时香港咧其实都系得大概系1000例留下，即系几百例度。咁啱啱咧就系葵涌村嗰阵时嗰个爆发啦。我哋喺香港嘅中医界，无论系公营啦，或者系私营啦，甚至乎私营咧系更加反应咧系好快嘅，因为我哋已经好早期咧收过一啲病者嘅查询，咁我哋就开始咧就系用咧线上。即系线上问诊啦，咁啊 online 诊症啦，我哋叫。当其时咧，即系我哋自己嘅嗰个机构入边咧，我哋就已经接收咗大概2000名嘅患者，2000名嘅通过线上问诊嘅患者，而且基本上系全部咧都系治愈啦，同埋系冇呢一个嘅即系死亡嘅，即系冇呢个死亡嘅。系今次嘅第五波疫情咧，可以咁讲咧，其实系香港嘅中医界咧。喺医疗、喺公共卫生上面嘅参与咧，其实系史无前例咁多嘅。无论系喺政府层面嘅18区嘅中医诊所啦，咁咧就系大学入面，譬如浸会大学啦，以及咧就系学会啦，一啲学会嘅机构等等啦，以及私营嘅企业啦，都系全民全民中医咧就系参与呢一个抗疫嘅呢一个嘅救治嘅工作。无症状感染者或者系呢一个嘅轻症啦。咁佢呢一个时候，你用中医中药治疗咧，差唔多系完全可以以中医中药咧，系做一个嘅主要嘅一个抗病毒嘅一个治疗噶。譬如话，好似我哋国家俾咗香港几10万盒嘅呢一个中成药，系咪？譬如好似莲花清瘟饮啊、金花清感胶囊啊、藿香正气片啊，咁其实佢呢个就已经中成药咧，已经有好多病人咧都达到一个好好嘅治疗效果，甚至乎去过90%以上嘅。要多谢中央啦，派呢一个嘅即系国内嘅中医嘅专家啦，就系帮助香港可以系即系更加有效去控制呢一个嘅疫情啦。其实我哋作为香港嘅中医嗰个业界咧，我哋都希望咧政府系都要重视咧本。地咧就系呢一个中医嘅人才啦，即系我相信咧喺中央嘅强大嘅支持啦，特区政府嘅努力，同埋咧就系全港即系公共卫生所有嘅业界，包括西医同业啊、护理同业啊，同埋咧系中医同业等等啦，以及我哋香港市民，我最终我相信咧，大家都系可以克服咧呢一个嘅疫情同埋呢一个嘅困难嘅。咁所以最紧要我哋大家要发挥呢一个狮子山下精神咯，即系我哋要守望相助。咁大家最紧系一定要有信心，咁一切嘅难关咧，其实我哋都系可以嘅克服嘅。